場，不過我唔係唱歌，係啦，我哋咧就同大家介紹，今日咧我哋非常榮幸請到星洲歌后麗莎小姐為我哋演唱，大家高唔高興啊？高興咧就俾啲熱烈有爆炸式嘅掌聲，請麗莎小姐出場。好啦，麗莎姐姐，我想問下你對住咁多熱情嘅觀眾有咩感想咧？梗係非常開心啊！你哋係咪一樣好似我咁開心咧？係啊！我嗰日嚟派飛啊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個個想問我攞多幾張，我唔可以。好在冇派咁多飛嘅麗莎姐姐。係啊，派多飛有啲唔入得啊，唔俾佢哋入啊。所以我就同你哋講要早嚟，如果唔早嚟入唔到。所以在座坐得喺度嗰啲咧，一定係好早嚟咗啦。係啊係啊，幾多點到啊你哋？哇11點啊！10點哇！哇！真係我哋11點半要到。阿麗莎姐晏咗少少㗎。係啊呢幾個咧就10點鐘已經喺度㗎啦。哇！邊位啊？頭嗰一個兩個都係10點鐘。哇！好多都係10點鐘左右。係啊，佢哋好，我哋再次俾啲熱烈掌聲，麗莎小姐。跟住我哋嚟一張合大照係咪？係啊係啊。好，請各位兩手出場，係啦。開唔開心啊？多謝麗莎姐姐啦，介紹一個咁靚嘅場俾我哋啦。咁啊，我哋出年同阿麗莎姐姐喺度又唱，你哋會唔會嚟捧場啊？會啊，會唔會嚟捧場啊？會啊！咁下次咧，咪咪咧就會帶多啲更加多禮物送俾大家，好嘛？係啦，OK，多謝，俾掌聲麗莎姐姐。OK，好啦，留翻麗莎姐姐喺個台度同我哋大家唱歌。好。影咗啦，影相，影咗咁快，睇到。我哋啲效率好犀利。好啦，影得太埋咪好多皺紋啊！喂，佢會同我哋做埋美顏嘅，所以因為我哋已經75啦。OK，俾掌聲麗莎姐姐，多謝金歌手。好啦，有走啦。咁第一首咧，我就送俾大家。你哋大家唔知識唔識呢首歌咧？情話綿綿，中唔中意聽啊？情話綿綿啊，係温柔嘅歌曲。個音樂咁細聲嘅。情侶雙雙到談情地，綠柳蔭歡快最情意，情還離已痴痴，望君又要負奴兒，兩心相愛無異，他朝只怕地負情義，我關發誓愛叫把旗令人心醉，情侶歡笑同醉，月光映照在如遲來亦也雙雙若解知情意。記唔記得呢隻歌啊？呢隻歌咧就係喺香港開嘅演唱會嘅 DVD 嚟嘅。如果你哋希望可以買到首歌咧，可以同我買。兩心相愛無異，他朝只怕地負情義，我關發誓愛叫把旗令人心醉，情侶歡笑同醉，月光映照在如遲來亦也雙雙若解知情意。
多謝。嗱，而家個多謝咧。